大家好，呢度系越讲越有理，我系石头。今日做我哋节目嘅咧系时事评论员路桥女士嘅路桥佬。你好，大家好。中共驻法国嘅大使卢沙野吓，近期嘅言论咧系相当之火爆嘅。咁啊，之前咧其实佢都系相当之战狼噶啦，但系近期嘅言论都可以讲系引起咗全欧乃至全球嘅讨伐嘅。咁而家似乎睇到咗。啲人會問到會唔會佢嘅言論咧就代表住中共嘅立場咧？咁呢啲其實咧都係非常之敏感嘅話題嚇。今日咧請阿路橋嚟同我哋分析一下。係啊，即係呢個盧沙野佢就係接受法國 LCI 電視台嘅訪問啦，喺上個星期五。咁個主持人咧叫做 Darius Rochenden 嚇，呢個係英文嘅發音，係一個當然一個法國人啦。佢就去訪問佢，咁討論嘅問題都真係全部都係好重要嘅議題嘅，譬如話貓籠訪華、台海現象啊、美中衝突啊、中國嘅擴張啊、俄烏戰爭同埋中國嘅歷史問題。總共咧個訪問咧係45分鐘嘅，咁啊呢位盧沙野咧今次就真係發揮到淋漓盡致嚇，佢一方面係戰狼，二方面係佢係戰狼中嘅戰狼，佢發揮到淋漓盡致，但係佢呢一番話可能喺以前嚟講咧，即係大家冇反應咁激烈，但係今時今日喺而家嘅政治環境裏邊，佢仲夠膽講呢啲嘢咧，就整個歐洲就好震動啦。咁即係而家呢一個訪問咧，就已經係從一個單純嘅訪問變成一個外交嘅危機嚟㗎啦，中共嘅外交危機。中共嘅外交危機有咁嚴重？當然係因為佢講嘢好離譜啦，佢態度好離譜啦，仲有就係佢嘅即係立場，亦都係同全世界即係自由國家立場啱啱相反啊，所以即係呢啲理由都令到係大家覺得佢嗰個訪問好出位，太過離譜。但係亦都係因為頭先我所講嘅，而家中共嘅而家嘅位置今時唔同往日，你做錯咩，大家就一擁而上。其實大家都好受呢個盧沙野嘅氣嘅，佢喺加拿大做外交官嘅時候，就喺孟晚舟事件裏邊就講到加拿大人係種族主義嚇，當時嚟講係有好大嘅反應，加拿大好大反應，但係都唔係好似今次咁樣。跟住佢喺法國亦都係講咗好多。即係批評人啊，話人哋係流民啊，又話啲養老院喺法國咁多養老院啲人死咗喺疫情期間咧，係特登俾人害死啊之類。但係今次嚟講，大家對佢個反應係好激烈嘅。喺我哋講佢講過咩之前咧，亦都要讚一讚呢位主持人。好可惜我唔識法文，所以我唔知佢哋講乜。但係睇個截圖裏邊咧。個主持人咧就從頭到尾都係非常之鎮定嘅，咪咪嘴笑，好斯文。無論啊盧沙野講乜嘢，佢都係好斯文咁應對嘅。咁法國人對今次呢個主持人嘅態度亦都好讚，話佢好識慢慢有敵去到一個深水區，然後就將呢個盧沙野就埋葬咗啦嚇。咁即係話佢好識問問題，打蛇隨棍上之類。咁就講下佢講過啲乜嘢。第一咧就係佢講到。講到克里米亞的主權問題，他就說克里米亞主權是屬於俄國的，其實就是前蘇聯的所有的已經自由的國家是沒有國際的理據說他們是 有主權地位的，逐一棍就打了14個國家了。當然這些國家非常之不滿，就歐洲80個議員呢就在星期日已經就聯名 在法國的世界報就發表公開信，就話盧沙野咧應該被趕，法國嘅外長應該盡快將佢定為係不受歡迎嘅人物。咁歐盟外交同埋安全策略高級代表呢位 Joseph Borrell 啦，嚇庫雷利啊，中文譯做，亦都話盧沙野嘅言論咧唔可以接受。星期六晚咧，法國外交部亦都發表聲明，即係對佢講呢番説話覺得非常之驚愕啊，並要求咧就。中共出面嚟澄清呢個立場，咁波羅的海三個國家咧已經向中國政府提出抗議噶啦。立陶宛嘅外長拉脫維亞外長已經即刻要求中方作出解釋。咁另外拉脫維亞嘅外交部咧就將會今日4月24日啦，就要借呢個駐拉脫維亞嘅中共嘅代辦處作出解釋。他說這個行動也都跟愛沙尼亞和立陶宛是溝通過的，大家可能之後都會是用相同的方法。
咁烏克蘭嘅駐法國大使亦都出嚟講嘢，喺個 Twits 嗰度講，佢話下次或者唔好講，淨係講克里米亞咯，講講邊個係擁有海參崴呢啲嘅推特都係非常之命中中共嘅要害嘅，講講海參崴嚟嚇，唔好講啊克里米亞。因為海參崴係蘇聯霸咗佢噶嘛，嗱，你啱先都讲咗啦，盧沙野嘅言论咧已经唔系第一次噶啦，咁佢嘅言论咧，你话代唔代表啊习近平啦吓？盧沙野嘅説話代唔代表習近平咧？其實習近平對呢個蘇聯咧，佢有好多嘢係念念不忘，而且咧係唔可以原諒嘅。大家記唔記得佢曾經講過？佢話蘇聯嘅解體嘅時候，佢話己無一人是男兒。即係當時講蘇聯咁樣解體係非常之可恥嘅。咁今次對應翻阿盧沙野講嘅呢14國家其實冇乜主權嘅地位，就係、是、其實就係一脈相承。咁亦都可以解釋間接咁解釋習近平點解咁撐普京，即係習近平講嘅就係大一統嚇，要將呢個香港啊、澳門攞翻晒去唔使講啦，然後將台灣攞翻去啦，然後咧就喺南海度，佢覺得喺歷史上係屬於中國嘅，全部都攞翻。所以即係你話佢係咪代表習近平？係，佢代表習近平，但係今次佢可能咧做過咗少少啦。所以我哋再解釋呢一樣嘢，點解覺得佢做過咗少少？咁咧就不但即係喺歐洲啲政界啊好多嘅反應啦，咁喺呢一個法國嘅輿論界、啲媒體界都有出現咗好多聲音啦。咁法國星期日嘅日報咧，佢有一個叫做Thomas Frade 一個咁樣嘅人咧，佢係法國外交開放學院嘅始創人嚟嘅。佢就發表一篇好犀利嘅文章，就佢要求咧法國即刻要阿盧沙野糾正佢嘅言論，要即刻見佢，要佢糾正佢嘅言論。佢話呢一位大使不但否認我哋嘅普世價值，同埋仲質疑緊國際法。佢講嘅嘢已經過晒外交嘅紅線㗎啦。佢話不但要見佢，仲要佢公開道歉。佢話如果法國唔係咁做嘅話咧，咁我哋都冇乜信用㗎啦。作為一個國家，係嘛？咁即係跟住咧，佢就話喺法國咧，好似盧沙野咁樣否定歷史嘅言論咧，邊個犯咗咧，都曾經被法庭定罪嘅，即係呢個係有先例㗎啦。你講呢啲咁嘅嘢咧，譬如你話納粹係好好啊，或者點樣啊，咁就要定罪㗎啦。佢話而家法國外交部係咪應該亦都將盧沙野即係列為係同樣嘅，即係犯咗同樣嘅原則性嘅問題嘅一個咁嘅人咧？就咁樣，即係暗示可以拉佢啦，係嘛？人哋法國人講呢啲都拉，你咁講唔拉係咪？咁當然即係拉佢難啲啦，佢係外交官係咪先？佢可能有一個豁免權啊之類嘅。不過但係即係佢呢位 Thomas Frey 嘅講法係好犀利嘅。不过而家咧，连中共驻法国嘅大使馆咧都讲出嚟，话卢沙野嘅言论咧只系代表个人嘅，亦即系讲佢讲嘢嘅时候咧，其实就系个人啦，唔系大使啦，亦都唔系外交官啦，亦即系冇豁免权啦，咁啊可以拉咯。如果按照咁样计嘅话就佢呢位 Thomas Frey 亦都讲到，佢话以前咧中共做呢啲乜嘢咧，就好多呢啲咁样嘅实用主义啊，呢啲人就行出嚟就话，系中国就唔好同佢计较啦，其他人就 OK，但系中国你唔好同佢计较。佢话而家已经唔系呢个时代已经过去啦，已经唔系嗰个时代啦，讲得好啱吓。咁咧我自己觉得咧呢件事发生喺法国咧都好讽刺。諗下兩個禮拜前，馬克龍志喺度吹捧中共，用晒中共嘅口徑，係咪？喺出到嚟，咁而家居然呢個訪問係喺法國發生，因為喺法國發生，所以法國嘅外交部、法國嘅輿論、法國嘅人全部起身嚟大鬧。咁我覺得呢個對即係呢一個馬克龍嚟講都係好難堪㗎。啱啱你似話嗰個國家係幾咁重要，係嘛？台灣啊，應該同我哋冇乜關係。咁咧就呢位盧沙耶出嚟，佢真係咁講啊！佢真係覺得我跟住我會講台灣，咁咧大家就反應，大家好強烈咁反應。我覺得真係亦都係馬克龍嘅好大嘅一個諷刺啊！咁咧就講到台灣咧，就主持人話啦，佢話台灣最新嘅民調顯示咧，64%嘅受訪者自己話係自己台灣人，30%咧就話自己係台灣，亦都係中國人，只有2.4% 咧話自己係中國人。咁個主持人話：咁嘅情況係咪台灣人應該決定自己嘅命運呢？呢位盧沙野就大聲咁話：台灣嘅命運應該由中國人決定。我覺得係即係作出自己一個外交官係嘛？即係我諗佢好似
即係好似西方講嘅，佢唔知咪琴日先出世嘅嚇，即係咁樣，即係其無知、其囂張、其橫蠻，一句話裏邊已經表達無謂啦。咁佢仲話佢會採取中共會採取一切手段和平唔掂嘅咧，就要訴諸其他方法，暗示武力啦，係嘛？咁咧就呢啲嘢都係而家嚟講，台灣同埋烏克蘭係一模一樣，即係世界上呢個地緣政治裏邊最台面上嘅兩個國家嚟嘅，係最熱嘅、最 hot 嘅一個新聞，而且係民主國家除咗馬克龍之外咧，都係有曬主流嘅共識嘅。佢出嚟講呢啲乜嘢，要用武力去決定台灣命運，台灣命運由中國人決定呢啲咁嘅説話。咁我覺得，就算習近平可能都唔夠膽講得咁明，咁佢就挑明整件事，將件事咧講埋出嚟。咁跟住咧，呢一位80個議員寫信去鬧呢位盧沙野嘅時候咧，亦都提到就話盧沙野曾經講過咧，一旦台灣人民受控於北京咧，咁咧中共就要台灣人接受再教育，呢、這個亦都係非常之敏感。再教育即係新疆教育營啦，係嘛？所有最再教育嘅意思就係要係用新疆教育營嗰個模式㗎啦，即係喺佢個談話裏邊帶出咗好多好重要世界有主流共識嘅一啲嘅議題嚇，佢講嘅啱啱係相反嘅，咁啊亦都講到中華民國啊，即係台灣係主權屬於邊個嘅時候，其實台灣嘅主權係屬於中華民國，喺1945年戰敗之後，日本戰敗之後，係將台灣交俾中華民國，而唔係中華人民共和國，而盧沙野當然唔會咁，即係喺呢件事上，佢當然就唔會係有任何呢方面嘅表態啦。咁咧又另外一件事，亦都係喺西方都好大嘅爭議嘅，即係對盧沙野今次嘅受訪問，就係毛澤東統治嘅期間咧，根據呢位主持就話，佢話毛澤東係歷史上最大嘅罪犯之一，佢流放迫害同埋屠殺數百萬中國人。咁呢位盧沙野馬上就喺度嘈，佢話呢啲係道聽途說，你講嘅嘢唔公正、唔正確。我嚟到呢度唔係同你講呢啲咁樣嘅道聽途說嘅嘢嘅，你即刻停咗佢，你唔准再講，即係講呢啲咁嘅嘢啊！咁就跟住話你唔好同我講人權，因為你哋嘅國家人權比我哋更加嚴重。咁呢位 Thomas Friend 啊，即係頭先所講嘅啊，喺法國報紙裏邊發表文章嘅呢位學者就話，佢話佢居然可以將呢啲嘢話係道聽途說。如果我哋俾佢講呢啲説話而唔做任何嘢，等於咧就係法國俾中國共產黨極權之下嘅受害者死多一次，就咁樣。咁其實咧呢位主持人佢講幾百萬，我都講得太少啦。中共嘅黨史就係講呢一個大躍進嘅期間，中共黨史自己都講咗係4000萬嚇。咁即係文化大革命嗰度當然冇數啦，但係幾百萬人，我覺得絕對係講少得好緊要嘅。加加埋埋喺毛澤東嘅治下死嘅人，佢自己嘅黨史都唔係只有幾百萬。不過呢個係另外一個議題啦。好多嘅學者就喺度估啦，佢一方面係咪真係講咗習近平嘅心裏邊嘅説話？咁就法國廣播電台就訪問咗法國漢學家，佢叫做侯子明一位女士。咁咧就侯子明就話呢個文章係喺法國裏邊登出嚟嘅。侯子明就話盧沙野嘅言論表達嘅咧係中共政府嘅立場。中共政府係佢哋所有嘢都係宣傳，而宣傳同事實或者歷史事實係冇任何關係嘅，所以盧沙野佢根本唔在乎佢講嘅係真話亦或係假話，佢只不過係服從佢上級嘅指示。嗱，呢一位侯子明女士佢嘅觀察係同其他嘅人嘅觀察一樣，就係佢講呢啲嘢唔係佢自己本人中意講乜嘢就乜嘢，佢係應該係得到指示或者起码暗示佢系讲呢啲嘢嘅。点解卢沙野会讲呢啲嘢呢？又或者系点解卢沙野咧够胆讲呢啲嘢呢？即系我觉得点解佢会讲呢啲嘢吓？如果系真系中共暗示佢讲啲嘢，点解？其实就可能就我觉得系可能传达咗两三个目的。第一个咧就可能系习近平认为馬克龍都站喺我呢一邊啊！馬克龍嚟咗中國之後咧，個立場全部改變。咁既然馬克龍有呢個咁嘅立場，而喺法國亦都有一啲人
唔係好多啦嚇，但係其實係贊成馬克龍嘅立場嘅。既然咁樣，我怕乜嘢揾我個大使去出面就宣揚呢啲嘢呢？我就俾佢講，或者老沙嘢就話啊，我而家體察上意，上意係要我可以咁講嘅，我就咁樣講。咁另外一個呢，Macron 馬克龍嘅立場嘅失敗，令到中共恼羞成怒。即係馬克龍翻到去之後受到極大嘅攻擊啦，我哋已經報導咗好多噶啦。咁即係中共恼羞成怒，就話你既然係咁嘅話，我要同你反晒面，我就係唔怕，亦都有個可能性。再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內在嘅宣傳啦，就係老沙嘢講咗呢啲説話嘅話，就翻去中國大陸嘅好大嘅宣傳啦，係咪？呢個反西方啊，各方面嘅宣傳，反台灣啊，各方面嘅宣傳，咁咧就老沙嘢亦都諗到，你既然有咁嘅機會俾我咁講，我都搏上位係嘛？咁佢哋知道啲戰狼如果係講得啱嘅話咧，而講得啱嘅話咧，就以後升職嘅即係機會咧就大好多。咁但係如果習近平真係咁諗嘅話，佢完全冇諗到你係可以揾阿盧沙嘢講呢啲嘢，但係即係西方嘅從上到下整個結構裏邊嘅人。係會點樣睇你哋講嘅説話？呢、這個就係佢哋成日都共產黨就喺度宣傳，佢冇諗到人哋係點樣去睇，佢哋都冇辦法去體會一個民主國家嘅人民對呢啲説話嘅反應，佢哋都冇辦法體會，佢哋從來未試過一個自由人。咁你又講翻西方點解今次即係頭頭我講咗點解佢哋會係個反應咁大啦？即係當然就係因為今時唔同往日啦，好多嘢夠膽講出嚟。但亦都有三個原因，亦都係即係呢個中共可能係冇諗到佢哋將事實扭曲到咁嘅地步，佢哋嘅立場係可悲可鄙到咁嘅地步，態度可憎到咁嘅地步，即係作為一個普通人，係作為人嘅人都冇辦法接受嘅。佢扭曲咗好多嘅事實，譬如話14個蘇聯後期嘅國家嘅主權啦、台灣嘅主權啦，同埋文化大革命大饑荒時死嘅人數啦之類之類。咁咧，佢哋嘅立場亦都係非常之可怕嘅，就係佢哋支持俄羅斯啦，即係佢哋講到克里米亞係俄羅斯嘅，支持俄羅斯啦，要用武力奪取台灣啦，咁咧又將中共災難咧當作係流言啦，係一啲嘅傳言啦，一啲八卦新聞啦。咁就再加上呢個盧沙嘢係非常之態度可憎嘅嚇，佢即係鬧嗰個主持人話：你有冇讀過書㗎？你停止，你即刻唔准同我講呢啲咁嘅嘢啊！你講埋晒啲嘢，全部都係八卦嘅，即係佢個態度非常之可憎。咁你呢度俾我即係諗到一啲嘅典型嗰啲施虐者，即係譬如虐待嘅過程裏邊有啲施虐者嚇，即係佢係虐待另外一個人，佢哋嘅面貌嚇，就佢自己做錯嘢，佢怪晒你，用一種非常之侮辱性嘅語言怪晒你，就話係你做嘅，所有錯都係你嘅。喺心理學上，呢啲係好普通嘅知識嚟嘅，啲典型嘅施虐者就有呢啲特色嘅。咁咧就以前大家都接受佢嘅施虐，而家嚟講就唔同啦。今次對馬克龍嚟講都係一個挑戰。咁而家外交部都係要中共表態啦，要你哋要出聲。咁當然無令，跟住佢我就講個無令啦，佢又出聲啦嚇。但係馬克龍會唔會仲有其他嘅升級嘅行動呢？因為呢件事正係發酵緊嘅，唔會係就此罷休。不過無令呢，今次就出嚟講嘢，呢、這個亦都係比較係少見嘅。我先講無令講咩？佢話中方喺有關問題上嘅立場冇變，關於領土主權嘅問題咧，中方立場係一貫嘅、清晰嘅。蘇聯解體後咧，中國係最早同有關國家建立外交關係嘅國家之一。中方尊重蘇聯解體後國加盟共和國主權同埋國家地位，我可以話俾你聽嘅係，我剛才嘅表態代表中國政府正式立場。哇！一巴刮落去啊，盧沙嘢嗰度，咁啊，盧沙嘢就顯然今次擦鞋，佢冇擦錯，但係過分咗啦。咁啊，中共怕啦，中共怕亦都係一個好得意嘅嘢。你對比前面我所講，個個都唔怕，個個出嚟都鬧。波羅的海三個小國，首先又有行動，係嘛？三個好細好細國家出嚟，就係要中共要澄清，要佢道歉，要佢做呢樣做嗰樣，反而係中共怕咗啦。即係呢種勢力嘅對比，或者係勢力嘅更替，
以前中共做乜都冇人敢出聲，而中共做啲咁嘅嘢，個個上去，而中共居然怕咗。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得意嘅觀察點嚟嘅。咁咧就盧沙野佢擦鞋擦唔到啦，但係喺中國嚟講就係咁嘅情況。你要擦得啱啱好，如果你係個情勢係擦咗之後情勢對中共唔好，咁你馬上就會被拋棄㗎啦。就好似啲海外嘅警察局咁樣。被人哋捉嗰兩位，嗰兩位僑領啦，仲有47個冇得捉啦，嗰47個好多，我諗係逃翻曬去中國大陸啦。咁中共同佢哋亦都係個切割嘅關係，我同你一啲關係就冇。你擦錯鞋，或者你擦鞋擦得過火，冇擦錯，但係擦得過火，你咁你就閣下治理啦，所有啲嘢你自己承擔啦，就係咁樣。咁咧就呢一位老沙嘢，其實佢就係總加速師嘅得力助手嚟嘅。他犯過很多的錯，那都是令到國際社會對中共的形象呢是慢慢慢慢慢慢這樣就完全是降到一個非常低的地步。所以這班人他跟趙立堅都是，不過趙立堅已經被人拋棄了，他是在整個中共的覆亡裡面是功不可沒的。咁就比起其他嘅辱華者啊，即係中共好多辱華者咁啊。最近有兩個辱華事件啦，一個就係雪糕事件啦。啊，大家唔知有冇睇到咧？就係近日呢個BMW 嘅旗下嘅品牌 Mini 咧，喺上海有個車展，咁就現場就發呢個雪糕啦。咁就發到最後咧，就啲中國人就冇得攞啦。但有幾個西人咧，聽講係佢哋嘅係佢哋嘅。staff 嚟嘅，係佢哋嘅同事嚟嘅，就攞到雪糕，咁就呢件事就被爆咗出嚟之後咧，大家就話佢寶馬雙重標準啦，俾西人雪糕，俾中國人就冇雪糕，就咁樣，就稱為辱華事件。咁寶馬當然就出嚟就猛道歉啦，係嘛？咁就解釋啊咁樣，但係即係呢一度我就睇得到，即係西方喺中國做生意幾咁艱難。咁啊，寶馬亦都係一開盤，即係喺20號一開盤就股票跌得好緊要嚇，即係跌咗係4.幾%咁樣。咁呢個辱華事件，其實呢個辱華事件對中共嚟講，當然亦都有影響啦。大家就唔再去做生意，但係即係呢啲事件你睇得太多，大家冇乜感覺。咁啊，反而咧最近有個細路仔喺廣東咧，佢俾人哋即係訪問啦，個5歲嘅啫，佢問佢點解嚟翻學啊？佢話：我嚟翻學，因為我希望大咗之後咧，我就唔使住喺中國啦，我去英國住咁樣。咁呢個亦都係稱為係中國最細嘅一個辱華嘅一個人嚟嘅，佢得只不過係5歲，佢老老實實講出嚟，就好似啲以前訪問啲細路仔，啲細路仔話：我長大咗之後，我最想做嘅就係貪官嚇，童言無忌就係咁樣。咁呢啲事件當然對中共嘅形象係有影響啦，但係同盧沙野簡直就大巫見小巫係嘛？即係大家都會覺得中共好麻煩，喺度做生意好麻煩係嘛？即係中國細路仔都會5歲都會話佢係辱華，咁但係同阿盧沙野所造成嘅震撼同埋個破壞係不可同日而語嘅。咁除咗喺美國嘅領導之下咧，而家全球圍攻之外咧。其实中共自己搞死自己咧，其实亦都系一个看点啊吓。咁我哋会继续跟进睇下中共啦，自己搞死自己嗰个形式噶。如果你而家睇紧我哋嘅节目，仲未订阅嘅话咧，请你点击右下角订阅，顺便点击埋小铃铛。咁我哋每一次有新嘅节目嘅时候咧，都会通知你噶。呢度余光耀你，拜拜。